我哋入正題啦，我哋開始講下啦咁其實信息牌呢啲信息卡、信息牌點樣嚟嘅咧？咁當然個源頭就係嚟自塔羅牌啦。OK 上過入門班嘅同學就知道塔羅牌佢嘅來源係眾說紛紜、無從稽考。OK， 但係就係知道佢有好多嘅歷史，好長遠嘅歷史追溯到去古埃及嘅文明即係呢啲古老嘅智慧卡巴拉都會有提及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就唔係塔羅牌課程，咁我哋就講翻啦咁呢100年間啦塔羅牌都喺度進化緊啦、進步緊樣嘅咁塔羅牌我哋要去使用就有技術要去研究啦，要去學習去使用佢，要有一啲嘅技術咁但係咧慢慢演變咧，就出現咗一啲嘅心靈卡啦，我哋叫佢做咁心靈卡就都係屬於塔羅牌，譬如好似奧修禪卡係啦，咁會佢出現咗之後咧亦都令到塔羅牌唔需要淨係要有一個牌陣咁樣嘅框架咁佢就打破咗一啲傳統塔羅牌嘅玩法，咁甚至乎再出一啲牌，譬如好似我哋叫做靈魂卡、蘇卡啦呢啲 O 卡啦呢啲嘅系統嘅係呢啲嘅牌係再係有更多心靈上面嘅治療嘅用途嘅，咁所以咧呢啲就係由塔羅牌演變出嚟嘅一啲嘅心靈卡啦。咁再演變出嚟嘅咧就係呢啲信息卡啦，或者信息牌啦咁信息牌佢演變出嚟就係因為佢個目的就係比較上係容易啲去攞到信息嘅即係佢叫信息牌就係講緊唔需要有任何嘅技術就直接有啲信息就 show 咗喺嗰個牌嗰度咁樣，呢個就係信息牌嘅特色咁佢係再令到我哋更加方便去攞到一啲信息 OK 咁為之信息卡 OK 咁但係咧我哋就睇翻原來呢啲信息牌其實都係由塔羅牌咁樣一路咁樣去演變出嚟嘅 OK 咁講翻塔羅牌呢度好多同學都知道噶啦，但係再 remind 一下大家，其實係我哋係用我哋嘅五官、我哋嘅五感去同呢個世界去交流嘅 OK 我哋有用我哋嘅身體層面觸感啦又用我哋嘅嗅覺啦跟住又有我哋嘅聲音聽覺啦，跟住仲有味覺啦食物味覺，咁跟住就有視覺啦咁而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同呢個世界去交流或者去接收信息哇！飲個杯茶嗰個茶嘅味道讓我哋感受到嗰個茶呢個嘅大自然嘅味道咁跟住仲有譬如聽覺啦，係咪？我哋聽頌缽、聽呢啲嘅音樂我哋就可以接收到一啲嘅好療愈嘅信息好療愈心靈嘅一啲嘅能量，又或者一啲好grateful 嘅一啲嘅嘅音樂咁令到我哋都會好 cheer up 到自己，好振奮我哋嘅內心咁樣觸摸呢個大自然啦我哋透過唔同嘅感官咁視覺咧就係我哋最主要塔羅牌去接收信息嘅嗰個嘅感官視覺咁所以咧你見唔同嘅塔羅牌咧佢都係會係有唔同嘅圖像每一張牌都係用圖像去表達信息嘅，咁我哋就係透過嗰啲嘅圖像啦去聯繫到信息嘅 OK 咁所以我哋塔羅師最主要就係用視覺咁去望住張牌俾我哋有啲咩感覺，跟住我哋就去接收嗰啲嘅信息啦。
OK 咁而去到咁一路以嚟講嘅第六感係咩嚟嘅咧？第六感其實就係我哋嘅直覺力啦。咁直覺力當然就唔單止就係接觸，譬如大自然摸住嗰個木頭 ，OK，我哋去觸感摸住個木頭，咁去到我哋嗰個嘅感官，第六個感官嘅時候咧，甚至乎我哋可以感受到依個樹木譬如呢個樹木又好，呢個水晶又好，佢嘅能量啦佢嘅故事啦，我哋都可以做到嘅。再深層次嘅一啲嘅信息嘅，OK 就係直覺力去接收信息嘅。當然我哋可以再發展我哋嗰個嘅第七感第八感可以一路咁樣去發展落去咁第六感開始全部就已經係我哋就去呢啲嘅超覺感官嚟㗎啦，已經係去 develop 我哋更強嘅天線更強嗰個嘅直覺力咁嘅來源嚟嘅。OK 咁所以咧，而呢個係一般我哋塔羅牌嘅玩法，咁所以個圖像係好重要嘅嗰個圖像係最重要嘅部分。我哋簡單去睇翻塔羅牌同埋信息牌嘅分別咁信息牌咧咁你唔知道大家自己有冇你喜好嘅信息牌啦譬如咧好似我呢度有呢個我最中意嘅呢副係一副信息牌啦呢副係最中意嘅一副卡，佢又係套裝啦有牌有書咁樣，咁嗰本小冊子就會有晒每一個顏色卡嘅信息。OK 好似呢啲嘅信息卡咁樣啦咁佢就讓我哋係好容易接收到信息我哋就好簡單，好似塔羅牌一樣洗勻全副牌，跟住咧你跟翻嗰本書嘅資訊嗰個頁數咁，譬如好似我啱啱抽到呢個第14號卡咁樣，第14號卡咁佢又有顏色喺裏邊啦，又有個 number 喺度啦，跟住咧你去揾翻本書仔咁跟住基本上嗰本書仔就已經講緊一啲顏色嘅信息俾我哋知道。咁好似頭先解釋咗嘅就係我哋用塔羅牌有我哋要透過圖像，跟住用我哋嘅直覺力去接收呢啲信息。咁但係呢啲信息卡就係好，佢有唔同嘅主題非常之好嘅就係佢就已經有晒嗰啲信息喺度啦。咁所以而呢啲信息卡咧，大部分都係比較生活化嘅，所以呢啲信息牌都係譬如好似